我係金靚，近咗我先㗎。好耐冇見我翻嚟啦，冇錯啊，我係漂咗頭髮啊，而家漂咗呢個深灰色嘅頭髮。中意生個字，我都想佢快啲甩色啊，因為咧我覺得有啲難襯衫，唔知係咪我覺得好難 carry 啊呢個頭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廢話住，今日咧我想講嘅係想去韓國住嘅10個原因。第一，租金平。之前咧我嗰條韓國問嘅片咧都有講過啦，喺韓國住嘅租金係平過香港好多㗎。香港5000蚊住劏房，喺韓國5000蚊可以住到複式。雖然咧有時啲保證金都好貴，或者係要住1年嘅，但係佢哋嘅種類實在太多啦。就算你冇乜錢咧，你都可以住考試院。考試院唔使保證金，亦都唔使簽約1年，你可以住1個月又得，1個月都係1000零2000蚊。點解韓國同香港嘅差異會咁大？因為韓國人買屋係買嚟自住，香港人買屋係買嚟炒。第二，空氣好嚇。韓國空氣好，買住先。雖然我知道大家旅行去韓國個印象未必係空氣好嘅，因為大家都係去遊客區。冇錯，首爾有啲地方的確未必空氣好好，畢竟車太多啦。但係要從首爾市中心去一個空氣好嘅地方係一啲都唔難嘅。就好似上次我住韓國朋友屋企嗰度呢，其實佢只不過距離安國站即係幾個站嘅啫。但係因為嗰區呢全部都係民居嚟嘅，而且車唔係好多，附近又係山，空氣係超級好嘅。再講啦，其實你遠離繁囂一啲都唔難嘅，搭1個鐘頭車去到京畿道咧，你就可以去到一啲空氣好好嘅地方。空氣好，皮膚自然靚啲啦。唔知你有冇同感啦？當你去完韓國一段時間，又或者去其他空氣好嘅城市一段時間，翻到嚟香港咧，會突然間覺得塊面好污糟，同埋成日都好容易生暗瘡嘅感覺。唔係好容易啊，已經生咗啦。另一個令皮膚容易生暗瘡嘅原因咧，我覺得係因為香港嘅濕度太高啦。所以第4，想去韓國住嘅原因就係韓國嘅空氣偏乾。雖然咧對皮膚乾性嘅人嚟講咧，去韓國可能係更加乾上加乾。但係咧，對於我呢啲比較油性嘅皮膚嚟講，我覺得咧去韓國係可以令到我啲皮膚冇咁容易生暗瘡嘅。第4，唔愁冇啖好食。韓燒、泡菜煲、日本拉麵、pizza 嗰啲嘢不在話下啦。其實我想講韓國唔愁冇嘢好食嘅原因係韓國嘅台食都係非常之好食。嗱，我唔係講緊部隊喎，我係講緊飯團。韓國嘅便利店好似我之前條片都有講過，係有好多嘢食買嘅。夜晚就算肚餓，你唔想食杯麵都好，韓國嘅便利店係有買好好食嘅飯團啦。喺香港我都有試過買便利店嘅飯團，但係唔使講都知好服啦。我覺得係因為咧香港唔係好多人買嗰啲飯團，搞到佢擺咗好耐，你買嘅時候自然就會難食啦。但係韓國咧日日都會有人買嘅嗰啲飯團好食，參差馬要推介。所以早餐咧1個飯團，1個香蕉奶，2隻雞蛋，又或者食周圍都有嘅伊食，又可以當係一個早餐啦。連頹食都可以好好食，呢個就係韓國。第5，可以學好韓文。我諗你去到韓國唔會日日屈喺屋企啩。學語言最好嘅方法都不外乎係一邊學一邊講一邊用。去韓國即使你唔去語學堂都好，你不斷同韓國人溝通，你嘅韓文係一定會有所進步。雖然你啲英文係會退步咗。第6，但係去到第2個國家，你咪一個人孤零零。第6，去到韓國你係唔愁識唔到朋友嘅。去韓國讀大學嘅勁多 MT orientation 啦，就算唔係去大學嘅話，去做嘢都好。韓國有咁多香港人、咁多台灣人、咁多中國人，你點會識唔到朋友啊？其實，仲要韓國咁多 sogeting 咁多 hunting suite，去到韓國係唔愁識唔到朋友㗎。第7，韓國冇咁密集，呢個同空氣好嘅原理一樣。只要你唔係去啲遊客區人多擠迫嘅地方，喺韓國你要由市中心去一個唔密集嘅地方係輕而易舉嘅。除咗地鐵、明洞、弘大、新村呢啲本身就好多遊客會去嘅地方之外呢，韓國其實好多地方都唔係好多人嘅啫。至少好多地方嘅路都係比較闊落啦，而且佢哋冇香港咁多高樓大廈。第8，方便追星。雖然我覺得自己已經過咗瘋狂追星嘅年紀，不過去到韓國有邊個唔想見下明星啊？我有個台灣朋友，佢喺漢陽大學讀研究院嘅時候，張根碩竟然係佢同班同學，仲要張根碩係成日有嚟返學㗎，所以佢哋係有一齊食飯㗎。只差一點點即可以再會面，可惜偏偏剛剛擦過。去到今個學期，佢轉咗另一間大學，佢 interview 嘅時候，竟然撞到李鐘碩。그날나한테 키스를 해서 사라진 거라고요? 아니 대답은 하나도 안 하면서 왜 내가 죽을까 봐 그건 걱정해요? 不過佢當然之後都冇見過李鐘碩啦。你知道李鐘碩咁忙要拍咁多劇，又點會返學啊？第9，方便韓國網購。喺韓國就算 Gmarket 都好，好多貨品咧都只限本地運送嘅啫，唔會送到嚟香港嘅。咁除咗 Gmarket 之外咧，仲要韓國有好多網購嘅網站，所以咧喺韓國一定係方便網購。第10，
就係豐富人生閲歷啦。咁唔一定去韓國都得啦。咁我想學好韓文啊嘛，咁咪一舉兩得咯。以上呢，就係我覺得10個想去韓國住嘅原因啦。希望大家會中意我嘅分享，我哋好快就會喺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屍殺列車咁 hit 之後，韓國嘅萬聖節會唔會成條街都係喪屍呢？韓國人係點樣過萬聖節嘅呢？ 할로윈에 뭐 하게? 그냥 홍대 같은 데서 술 마시지 뭐. 한국이 원래 할로윈 없는데提提大家，我嘅 YouTube 片咧已經新增咗可以由觀眾加字幕嘅功能啦。如果咧你哋有份幫手打字幕嘅話，記得留翻你哋個名喺最尾，咁我就可以喺 info box 度多謝你哋㗎啦。